Hello，咁咧就而家嚟到咗呢個 Day 2啦，我哋就轉眼間嚟咗呢個 Whipsnade Zoo，應該係咁讀嘅。咁 SSL 咧就係 stand for Zoological Society of London 嘅，咁就係一個動物園嚟嘅。佢網頁就話咧係全英國最大嘅動物園咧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基本上見到我哋頭先 intro 個牌咧，之後就轉入去泊車啦。你就會可以行到嚟呢一條嘅隧道嗰度，咁之後只要穿過呢一條隧道咧，就會去到 Whipsnade Zoo 嘅正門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先行過去先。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呢個 zoo 啦，咁我就 pre-book 咗啲 ticket 啦喺網上邊。咁我而家先睇下點樣 pre-book ticket 啦。咁咧 book ticket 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上到去呢個 Whipsnade Zoo 嘅官網咧，就會喺下邊嘅 info box 嗰度揾到條 link 嘅。咁之後咧就可以揀呢一個嘅 ticket 啦，咁咧就會帶到你去呢個 Whipsnade Zoo tickets 嘅呢一版嘅啦。咁之後碌到落去咧就可以揀 book online， 咁之後咧呢度咧你就可以預約你嘅 ticket 嘅啦，或者去到時候門市買咧亦都 OK 嘅。咁個價錢咧就係呢度啦。臨入門口之前咧，記得望一望呢塊板，因為呢塊板咧就會話晒俾你聽，究竟今日咧係有啲乜嘢咧，即係例如餵動物啊，或者一啲動物嘅講解啊，咁所有時間咧亦都喺呢塊板嗰度寫晒㗎啦。事不宜遲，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塊地圖啦，咁咧你亦都可以有呢個嘅紙本地圖啦，或者咧一入門口嘅時候你就會見到㗎啦。咁個紙本地圖咧就會喺 reception 嗰度可以攞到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呢個 Europe 嘅園區，咁而家就先嚟行入去睇下 Europe 嘅動物啦。咁佢有分啦，其實我哋攞咗個地圖啦，就有分 Europe 啦、Africa 啦、Base Camp 同埋 Asia 嘅。咁 Asia 嗰邊咧就有個火車可以搭嘅。咁我而家就睇下 Europe 呢邊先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嚟到睇呢一個嘅 Lynx 同埋呢一個嘅 Wild Boar。咁中文咧就係猞猁同埋呢一個嘅野生嘅熊啊。呢個應該就係頭先嗰隻，應該係傳說中嘅 brown bear， 不過係好細隻，我覺得唔知點解咁細隻嘅，我以為好大隻㗎嘛 brown bears。原來我哋喺山上邊喎，你都唔知添。原來係咁高啊！望落去個景非常之靚。而家我哋就入去睇 penguins 啦。呢一度嘅企鵝咧，同我哋喺香港熟悉嘅海洋公園企鵝有啲唔同嘅。佢哋係可以喺呢個室外生存嘅企鵝咧，就唔需要擺佢入冷氣房嘅。咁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企鵝咧，其中呢一隻咧就叫做 Black-footed Penguin。企鵝大咧就係咁多啦，不如一齊去睇下其他動物啦。咁我身後嗰個咧就係 Bongos 啦，不過咧係應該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冇乜人去啦，而且都去睇過啦，係睇唔到嘅。可能因為今日嚟太熱啦，因為而家應該係30幾度嘅。咁我哋就係啦，同埋英國你知係冇冷氣㗎嘛，佢應該入邊有個 indoor 有冷氣嘅，不過就應該冇乜動物睇，淨係 play centre， 即係類似俾小朋友玩啊嗰啲嘢咁啦。咁呢度應該就係睇唔到任何嘢，即係睇唔到個 Bongos 嘅。咁而家就係睇下睇唔睇到 reindeer 啦。就真係鹿，嚟到咗啦 ，reindeer， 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冇嘢嘅 reindeer， 食飯啊佢哋。咁嗰個人就喺架車度攞啲嘢食出嚟啦，咁就掟入去俾佢哋食。呢個 reindeer 咧，你自己就冇得餵嘅，係要睇嗰個飼養員去餵嘅啫。
而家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就應該係睇呢個 White Rhino 嘅，不過咧就唔係好見有佢嘅蹤影啦。而呢度頭先都睇咗一啲，就係睇嗰個 Bongo 嘅，睇到唔係好見有蹤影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由 Europe 園區嚟到呢個 Africa 嘅園區啦。咁但係好似收翻睇呢兩樣嘢咧，都係冇咗或者係可能收埋咗啦。咁入邊佢就話因為好危險，所以唔開放，但又唔知有啲咩危險啦。咁而家我哋就繼續行睇下有啲咩動物睇啦。我發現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刪咗，所以我哋係冇得睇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揾下有啲咩睇。咁我哋根據我哋嘅地圖所顯示，我哋仲有得睇，應該有獅子啊，有 meerkats 啊，同埋應該仲有河馬嘅。我頭先咧都差唔多行勻晒嗰個 rhino 嘅 area 啦，因為好大嘅，咁都唔係好見有佢嘅身影啊。咁所以就放棄啦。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有冇 giraffe 睇啦。好啦，佢呢度咧就寫 giraffe， 但係我就唔係好見到邊度有得睇，淨係有個應該密封咗，但係入邊有冇咩睇嘅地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終於俾我揾到啦，原來喺室內啊，長頸鹿，好大隻啊！呢個食緊嘢喎，呢個長頸鹿。所有動物都係咁嘅咧。佢呢隻咁嘅 BB 長頸鹿拉過嚟呢度都有100，我而家應該睇喺160至170中間嘅。哇！大嗰隻更加唔使講，好高。目測佢顯示應該都至少有4.34米。嗱，雖然呢隻長頸鹿唔係真啊，只不過係一個紙牌影出嚟啦，不過都可以度下高，因為真正嗰隻長頸鹿我覺得都差唔多嘅啫，唔差得好遠。咁佢應該，因為佢呢個嘢嘅高度大約係5米度啦，佢頭先嗰度寫，咁所以佢應該係高唔過5米嘅。食緊嘢啊！佢哋應該係有嘢食嘅時候先至出嚟嘅啫，其餘時間都應該留喺入邊。而家就咁啱，應該就有人餵啦。咁餵一次咧，睇網站都好似要50幾磅嘅，咁就睇人餵得啦，太貴啦。耶！哇，好高嘅長頸鹿。佢咧應該係有每一隻都有個名嘅，咁之後就係話佢有幾高啦，喺幾時出世啦。應該呢隻就喺呢個 Wisplat Zoo 嗰度出世嘅。咁呢個就係2.8米啦，應該就係最矮嗰隻啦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認得嘅，呢啲就開始高啲啦。呢個就喺呢個慕尼黑嘅動物園出世嘅。咁呢隻咧就都係喺呢個 Wisplat Zoo 嗰度出世啦。咁應該係 still growing 啊，呢啲。呢個就係長高晒㗎啦，4米。咁佢就講佢啲唔同嘅特徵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就第日係佢啲檔案啦。呢個就喺阿姆斯特丹，就係荷蘭嗰邊嘅動物園出世，之後先被運過嚟。你睇睇呢個 porcupine 同埋 aardvark 啦。咁呢度暫時唔知呢隻咩品種嚟嘅。咁就有隻嘢咧，係一個喺一個好黑嘅地方度嘅，應該都係長期瞓覺。我覺得好似豬，唔知係咪豬嘅一種咧。呢啲應該係 aardvark 嚟嘅 porcupine 係有刺嘅，即係刺蝟 porcupine 啫。講錯咗 porcupine 應該唔係應該唔係刺蝟，應該係箭豬。我覺得呢嘢似箭豬多過似刺蝟，係咪咧？都唔識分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咧，又係匿埋晒嘅。咁我哋嗰邊咧就終於見到有少少動物啦，即係我哋講 White Rhino 嗰個園區嗰度。咁仲有啲叫Bellstock 啦，同埋 Jamesbok 啦，仲有呢個 Southern White Rhino。喺樹下面乘涼嗰隻咧就應該係 Rhino 啦，睇下幾肥，然後3隻咁多。Rhino。佢間唔中會有啲不定時開放嘅雪糕車嘅，咁而家夏天就好啱食啦，不過因為太貴啦，所以我就冇食到。咁呢度而家就入去睇拉人殺我哋。好啦，喺入去睇拉人之前呢，其實佢呢度呢就有個meerkat challenge 嘅，咁就有啲沙池啦，
啲小朋友可以咧掘啦，咁就要掘到咧 Mia 其實最中意食嘅嘢，例如 spider 咁樣啦。咁啊而家就太過沙士啦。咁間唔中咧，佢呢個 zoo 都會搞一啲咁嘅活動嘅。嗱，本身係諗住睇拉人嘅，結果乜都冇。我哋嚟到睇呢個 ostrich 啦，咁一陣間就睇埋，我都覺得同佢幾似嘅 flamingo。呢一個 flamingo 咧係我剪片嘅時候咧專登移去呢個 ostrich 嘅後邊嘅，咁所以咧就唔係 ostrich 嘅隔離啦，大家要留意呢一點。都好曬，所以未必影到佢真係粉紅色，但係肉眼睇佢係幾靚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公園啦，呢個就係 outdoor playground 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咗呢個 base camp restaurant 啦，咁我哋就去食啲嘢啦。咁頭先揾到啲 cafe 咧係冇台冇凳嘅，咁即係嚟翻間 restaurant 就穩陣少少。咁個 menu 就喺度，呢度應該係叫做喺動物園裏邊唯一有得坐低食嘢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食完嘢啦，喺呢間餐廳嗰度。咁由於太肚嘅關係咧，我已經冇影啲食物俾大家睇啊。咁就係咯，就食咗個好快嘅午餐啦，叫做。咁有 burger， 有平時應該會食到嘅嘢 ，fish and chips 啊，或者通粉啊咁樣。咁我而家就繼續去睇其他動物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 Asia 啦，咁我哋就去行去睇 elephants 啊。咦，就係呢隻啦，大笨象。其實大笨象望落去笨啫，不過唔知真實係咪真係咁笨嘅咧？咁呢度有啲 information 啦，就係最長可以活到60歲啦，之後有5500 kg 咁重嘅，咁一日就可以飲225 lit 水啦，同埋一個大笨象嘅心臟係有19 kg 重，呢個都唔知添。好啦，睇完大象之後呢，而家就嚟到睇駱駝啦。咁而家就只可以遠距離睇駱駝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行入去嘅。應該呢度係最近㗎啦，可以望到佢。有一度其實可以揸車嘅，嗰度遠處其實有啲車嘅見到，不過就唔係 Safari Park， 咁所以揸車其實就係俾錢。咁如果去 Safari Park 嘅話，就有啲動物出去行，咁你就係咯，仲大同埋一定冇機會行到啦。咁啱啱咧就喺呢度睇完 camel 啦，而家就轉咗過嚟呢度睇 rhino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咧就沿住呢邊行啦，咁咧就會見到呢個就係 yak 啦，應該。喺樹幹啥？佢哋食緊樹葉啊？係啊。呢個就係車路咧，其實你可以揸車過嚟睇嘅。喂，咁行多咗一陣咧，就見到呢一個應該係睇 sloth bears 嘅，咁嗰度就咁啱有隻出緊嚟啦。唔知係咪有幾隻嘅咧？不過而家暫時淨係見到一隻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休息緊啦。咁一陣間咧就諗住去睇埋個 aquarium， 同埋我哋 base camp 有啲嘢都未睇嘅，就係個小熊貓啦，同埋仲有啲 otters， 應該有啲類似咁嘅嘢睇嘅。咁我哋就休息一陣，就繼續行啦。誒，我哋又嚟到咗呢個 aquarium 啦。今次呢個咧就係 Wipsnot 嘅 zoo 裏邊嘅 aquarium。咁上次我哋就去咗呢個 London aquarium 啦。如果大家唔記得，就可以睇翻《周末好去處》第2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睇下啲魚啦。又匿埋晒嘅喂，全部都冇嘅。不過呢度舒服啲，我覺得有冷氣啊。啊，其實到咗呢個 aquarium 啊，好涼爽喺呢度。今日行咗一日咧，好熱啊，即係有啲有冷氣嘅地方。魚應該係最易睇嘅，因為咧佢係即係唔會匿埋啊嘛，佢個缸就得咁大，咁所以應該係最易睇，同埋係咯。如果入嚟呢個 zoo 嘅話，我入咗嚟呢度一陣，我都已經覺得要推介呢一個 aquarium 啦。其他嗰啲就有啲睇唔到就算啦。呢個就比較黑啲，唔知係咪個光管壞咗定係點咧？呢個就係睇大條啲嘅魚嘅，我覺得好似倉魚啊呢條。呢邊啲咧就細條啲，不過我覺得得意啲。全部都係一缸缸。呢就係啲魚，呢個其他品種啦。呢個啲魚佢就話喺沙漠嚟嘅，大條啲啦呢啲。我覺得呢個 aquarium 真係要嚟一嚟，雖然就都幾細嘅，因為我哋已經行到最盡頭啦。呢個就係一陣間出去睇 butterfly， 因為佢仲有個 butterfly 館嘅，咁就係得咁多啫。原來個 aquarium，我仲以為好大嘅添，不過都幾好嘅，又可以涼下冷氣，同埋
冇睇嗰啲動物咁辛苦，咁所以都非常之值得一嚟嘅。雖然就唔算話好大，咁但係佢嘅魚類嘅品種都有一定嘅數量嘅。但係我覺得海洋公園個海洋奇觀好似大過去好多，應該大過去1-2倍到我覺得有。咁我哋就最後喺度睇埋，我哋就出去睇 butterfly 啦，睇 butterfly 啦我哋。呢個就係嗰個 butterfly garden， 哇好熱啊出到嚟！呢個就係個 butterfly garden， 但係好似唔好掛 butterfly。butterfly 咧其實就有啲難影嘅，不過佢就話有呢啲咁多隻品種啦，啲名我都唔識㗎啦。咁係咯，有啲難影啊，但係都間唔中會睇到有幾隻飛過嘅，見到嗰度有隻啦已經。我覺得呢個 zoo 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呢度真係太大啦，咁所以係可能啲動物啦，即係啲動物其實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跑嚟跑去啊嘛。但如果你睇嘅話咧，就要去揾嗰啲動物嘅時候就有啲難，同埋因為大嘅緣故，所以你都要行好遠啦。咁尤其是我哋今日其實係大約32、33度嘅，咁所以就會比較熱咯。咁大家記住，如果夏天嚟嘅時候就準備風扇仔啦，自己嚇。咁冬天嚟嘅時候就唔知會有幾凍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嚟去睇呢個 otters 啊，我唔知係咪叫樹懶嘅 otters， 但係佢好似係游緊水喎。而家游咗落啲草度，我哋唔係好睇到。出咗嚟啊，終於都揾咗好耐，出咗嚟啦。咁呢個動物園咧就大約係咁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埋嗰間精品店或者叫禮品店啦。咁我哋就會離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要睇下今晚可能揸翻車去聖 Albans 定係唔知去翻邊度就食嘢啦，食晚飯啦。咁呢個就係間精品店啦。咁我哋就行去睇下啦。好啦，精品店我哋就睇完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行翻出去個 exit 嗰度啦。我哋拜拜個動物園啦。咁今條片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第3日嘅行程咧，就記得繼續 follow 我哋啦。好啦，今條片先嚟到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由於太肚餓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已經食緊飯啦。咁呢間就係喺一間Chinese Takeaway 嗰度嗌嘅。因為咧頭先嗰間房咧嘅燈光就有問題啦。咁原來咧佢琴晚已經為我哋準備咗一間新嘅房咧，就係啲燈係 work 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轉咗嚟間新嘅房啦。咁間房嘅格局一樣嘅，所以就唔做 room tour 啦。咁因為要換房嘅關係咧，咁佢就當補償咧，就送咗個免費早餐俾我哋。咁聽日就可以去食啦。咁我聽日就去試下呢個 Premier Inn 嘅早餐。如果唔係有呢個咁嘅優惠咧，呢一個早餐咧就需要俾10磅嘅，多少少啦，仲有啲毫子嘅。咁大家就可以望下睇下值唔值啦。就係咁多，完。